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去到另一個礦洞嘅入口啦。我哋而家繼續行啦喺度。嗱，應該係呢一個路口入去。我哋行過呢一個石級，試下行入去啦。真係都幾多人行過嘅，話唔明顯都其實都好闊啊！呢條路行到。我哋而家要去揾嗰個就係240嘅入口。嗱，啱我咧喺110嗰度咧就唔難揾嘅嗰個。咁呢個240咧，嗱你喺頭先嗰條馬路嗰度行入嚟都行咗好遠喎，都仲未見到嗰個洞口。誒，嗱，見到啦，去到呢個洞口啦。咁你見到封咗嘅喎，另一個礦洞嘅入口。咁呢個叫做240礦洞入口。頭先我哋嗰個咧就係下邊嗰個咧就110。咁而家咧，你見到呢個洞口封咗㗎，有個牌就叫人唔好行，唔好入去嘅。不過我當睇唔到，咁我入去睇一睇啊。嗱，入到嚟啦，你行入去睇少少。嗱，呢個就比起頭先110嗰個洞口咧，起碼就冇咁大堆石喺度阻住。但係咧，你見到有啲石冧晒落去嘅。嗱，幫我睇下啦。我哋咧入去，地下好濕啊！你見到水嚟㗎。咁要小心啲，即係有啲嘢會突出嚟㗎。呢啲應該係生鏽鐵嚟。你望呢度咧，就應該係呢個洞口呢一層嘅盡頭嚟㗎啦，嗰度係。咁咧，你見到呢度有條繩啊？咁呢度咧可以爬落去嘅，見到啊？咁我梗係唔會爬落去啦。咁我哋咧我都係嚟到呢度嘅啫。咁我就會翻出去㗎啦。咁有好多人咧就會喺呢度爬落去嘅，咁就入去探險。不過一個人得我唔夠膽啦。咁我就翻出去㗎啦，而家。好，咁我翻出去啦。咁我唔落去啦呢度嚇，行翻呢度，出翻去。
哇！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出到嚟啦。